國慶假期，小剛就去咗蘿蔔頭國家玩咗幾日，衝2025瀨戶內藝術祭。因為去嘅咧都係鄉下地方，架仔又冇9年義務教育嘅，啲英文唔得，我啲英文就更加唔得啦。所以我用我好渣嘅日語實現咗全障礙溝通。用坤哥嘅説話嚟形容咧，就係你想去商場，你就講成我想去上床，類似係呢種效果啦。我突然之間覺得學日語好重要啊！除咗睇翻電影唔使揀中文翻譯之外咧，你喺其他國家做壞事，你可以話私の日本人です。呢趟旅程咧，本來係約好阿前科 K 先生一齊去嘅，但係佢因為某啲原因咧，就永遠離開咗我哋。我秉持住對佢嘅尊重，將佢嘅頭像用黑白色打印出嚟，用相框鑲好，放多個盒仔喺隔離，去邊都帶住捧喺身前。去網紅店排隊咧，個個都讓我先。嗰啲架仔大受震撼，讚頌呢一段有情有義、可歌可泣嘅偉大愛情。用張相嚟佔座非常好用啊！有人行埋你，我就話すみません，你坐住我男朋友啦。咩國家嘅人都會即刻彈開。我攞住嗰張相，坐咗佢恐高嘅纜車，食咗佢過敏嘅生蠔，買咗佢唔捨得買嘅紀念品。最後我將電子骨灰掉咗落許願池。祠堂裏面嘅黃伯幫我搞掂咗個祭祀儀式嘅收尾。凡事咧對得住自己就得噶啦，盡咗力就得噶啦，其他嘅嘢咧交俾報應啊。咁喺呢一段孤單嘅日子裏面咧，我都係自己嚟嘅，唔係自己過嘅。去蘿蔔頭國家咧要入鄉隨俗，坤哥大路話要去嘗試啲付費愛情，揾啲靚仔無才便是德嚟摸摸杯底。坤哥話去日本旅遊咧，有一個地方一定要大，就係個諗頭。我差啲聽成其他頭，但係我受嘅教育咧唔允許我咁大諗頭噶嘛。電影都有講啦，沒有物質的愛情像一盤沙，有物質的愛情又會俾警察拉。睇新聞你都知啦，有辱國格嘅事我肯定唔會做噶嘛。我話只夠膽去便利店睇睇書，去學習進修啦。點知隨處可見嗰啲東京好熱嘅情人雜誌。嗰啲圖片啊，真係觸目驚心啊！用坤哥嘅説話嚟形容呢，就係相逢干涉實驗同埋小孔成像嘅科學雜誌，或者馬里亞納海溝、喜馬拉雅山地理雜誌，有群偶又有隻抽，喺琳琅滿目嘅知識海洋裏面暢泳，就驚自己帶唔夠錢咋。坤哥作為一個用功學習嘅青壯年，冒險買咗幾本想帶翻嚟，但係佢冇用報紙包書壓箱底託運，而係 hand carry 放手提行李裏面，準備隨時膜拜研究，結果就全部都俾海關攞去學習啦。我想講呢，學術呢家嘢唔一定要帶紙質版本㗎，拍照流傳咪得咯。而且日本法律規定騎兵嘅雜誌同埋翻電影呢係唔算人為物品㗎，但係步兵就算㗎。中國國內就一概打咩都算。坤哥成日問我去日本拍翻電影翻嚟會唔會有刑事責任？我問佢：你想做男主角啊，還是想本色出演隔離嗰個無能的丈夫呢？佢話肯定係配角啦，主角唔使問啊，我都知道犯法啦。我想講，我國刑法咧係屬人管轄原則，而參演者就算冇任何嘅交叉窿嘅行為，就算你表演嘅係瞓覺嘅綠帽王，你一樣屬於製作人為物品嘅行為㗎。同樣都要承擔刑事責任，只係好可能會俾翻個重犯你嘅啫。關注我，我係江律師，你會幸福㗎。